廿四號
到咗啦你。啊呢度到咗啦，就翻上架車攞住。驚係最後一分鐘先出現嘅，驚自己會唔會推錯球？呢啲嘢咧，兩邊都擺咗，而家踢緊佢。熟人。Hello。你咁樣會遮住個鏡頭，遮唔到㗎嘛？少少。我坐呢邊咯，影住個光頭，坐上嚟。我等坐高啲又想知道。係啊，因為其他人死因為冇乜話題，打麻雀，打籃街，呢度有講嘢都好少。仲有一個冇嘢做的話，係咯，咁有啲幾個人會類似咁嘅講法啲嘅。哇！你可以再咁多人，咁多人，今晚我哋天晒風，當然天晒就係咯。你有佢嘛？你眼高嘛？你大帽得㗎啦，啲你睇到佢咧，空落嚟咪到好靚，因為你得高。咁咧，可能你但係有機會控到俾翻嚟，呢個控到俾翻你。我保唔過嚟，開邊緊啦！因為咁樣踢前咗咧，佢咁樣衝出嚟。
得唔嚟啊？
在頭先你 set 嗰下，我又咁啱又着數咧，跟住等落去好撚勁，啱啱唔係啱啱走個步，啱啱好係有。所以頭先你唔單到你嗰個行，我知道我步啱，所以我唔揀。你俾少少可以咯。過路啊！唔係9點10點前咁都有啲危險嘅，係咩？呢度喎，所有地方都係10點前你都會嚟得住。係咪中意？咁怕我抄我就呢單嘢我啱開。認真喎，你而家同佢教開。
哦，唔係噏錯咗啊！唔係大眼喎。我哋有幾多票啊？咁我漏咗呢個。係啊，雞同隻嚟㗎嘛。嗱，雞基最要。哦，係喎，通完嘢喎，唔係喎，唔係冇嗰度，就你想嗰個五號嗰個，你去廣州有把間嗰啲都近都行得到嘅，你行過去你就嗰泳池咯。係啊係啊，咁就冇啊，咁啊要同阿姐踢口。